仆街！喂，各位好啊，我好耐未試過拍呢啲咧對住鏡頭講嘢嘅片啦。咁點解今日我咁得閒拍呢啲片咧？就係咧，原來 Emma Leo 咧玩 YouTube 咧已經玩咗2週年㗎啦。咁由幾年幾個開始計咧，咁大約係2010年嘅3、4、5月開始計啦，由呢啲咩希特拉啊、足球小將啊、嗶哩吧啦啲開始計啦。咁其實咧，我上年咧都諗住拍一個類似出道1週年嘅片啦。咁但係我發覺屌之後我唔撚記得咗，所以咧最後決定咧全部就放晒嚟2週年嘅時候先拍。咁我之前咧都同大家講咧，就係喺 Facebook 問我問題啦。咁咧我一陣咧就會將你哋啲問題咧由第1條到第800幾條咧就逐一解答嘅。咁可能咧大家諗下啊，屌你邊有咁多時間拍啊？所以咧我整咗一個咧類似 Emma Leo 好感度嘅一條柱啊，就喺呢度我嘅左手邊，你哋嘅右手邊。咁點玩嘅咧？就係咧，當我由第1條問題開始到最後一條問題嘅時候咧，如果問啲啲低能問題啊、揩問題嘅話咧，真係擺明玩我嘅問題啊！跟住咧就會條柱咧就會開始下降啦。咁跌到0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再答，因為我就會變成一個好憤怒嘅人。咁如果你問啲問題，我冇機會答到嘅話咧，咁你屌上面啲人啦，你唔好屌我，因為係佢哋咧整嬲我嘅。咁好，開始咯喎！第1條問題開始答噶咯喎。好，開始，好啦，遊戲正式開始啦。究竟800幾條問題，我答到幾多條問題咧？第1條問題，頭香問題嚟嘅咩？好，遊戲結束啦，拜拜。好，我俾個機會你，同我升翻佢，唔該。第2條問題，點解你咁中意爆粗？其實咧，我呢個純粹爆粗咧係戲劇效果嚟嘅，我真人係唔會爆粗嘅。咁你中意我咪爆咯。第3條問題，嚟緊有咩大計？冇大計。第4條問題，點解仲未出片？出咗。第5條問題，可唔可以整個最淫、最鹹濕嘅淫賤咩賤格樣出嚟？唔可以。第5條問題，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女朋友？好唔好？下一條，點解你叫 Emma Leo？ 我抄 Emma 嚟，再加自己呢個名落去 ，Leo 就變咗 Emma Leo。下一條，點解你咁中意講粗口？答咗。你揾到工？揾到。仆街幾時出片啊？出咗啦。下一條問題，姓咩？姓陳。下一條，你講少啲粗口會唔會死？唔會死。下一條問題，你真名叫咩？費事爆啦，但係咧我姓陳，後面咧有個風字嘅，咁中間啲咩咧？你自己打開本字典再揾下啦。下一條，你屋企人俾唔俾你講粗口㗎？俾。下一條，你啲禮貌係跟邊個學嘅？係喎，跟住禮貌跟邊個學㗎？唔知啊，睇街嗰啲人禮貌點咪點咯。下一條，你對宇宙起源同人生意義有什麼看法？我覺得一切都係巧合。下一條，我想問你點解咁紅？因為我好怕醜。下一條，你最唔想俾人問嘅問題係咩嘢？我最唔想俾人問嘅問題就係俾人問點我最唔想俾人問嘅問題係咩問題？你記唔記到？下一條，即係呢條。下一條，你去過邊度？我嘅活動範圍都係喺地球嘅啫。現今嚟講，點解你唔去做 talk show？因為我覺得唔會有人買飛睇我。下一條，你講少啲粗口會唔會死？你想我警告你哋啊！問問題之前要睇翻上面啲人問咩問題啊！我好嬲啊！爆！下一條，講少啲粗口會唔會死？又問爆！點解你咁中意潛水？因為我諗唔到出啲咩片，咪潛水咯。點解你啲片點擊率咁低？真係玩嘢啫你！爆！下一條，你返咩工？我喺一個現時嚟講係一個主流嘅傳媒機構度做緊。下一條，可唔可以唱歌嚟聽下？唔可以。下一條，幾時拍翻足球小將啊？乜我有拍過足球小將嘅咩？你擺到明係明仔啲 fans 嚟㗎，你踩場都唔拍足球小將嘅。爆！下一條，可唔可以借錢俾我？一定還唔得。下一條，你做咩㗎？咩問題嚟㗎呢條？下一條，你對梁振英先生上台有咩睇法？冇咩睇法。下一條，點解你成日爆粗都叫有麗大使有麗在喺邊？
我唔知啊，阿希改嘅，你問佢啦。下一條，點解你咁靚仔？真係咩意思啊？你而家即係串我啫，包。下一條，點解喺冇賺錢嘅情況之下，你都會繼續拍片喺大家睇？咁好多嘢都唔一定賺錢嘅，覺得好玩就做啦。點解你打機都冇錢賺啦？中意打機啊，係咪？大家一樣道理嘅。下一條，你條 VDO 點可以正到咁戇鳩？咩叫 VDO 啊？你可唔可以清楚下自己問啲咩先啊？唉，唔爆你呢個，你自己翻去檢討下。下一個 Leo 哥，請以5分鐘時間解答頭香的用意和好處。咩啊？作品啊？依家你自己啊，唔撚知啊。下一條，冇5分鐘咁多。新一集嘅足球小將可唔可以拍真人版？你做良仔？點解你覺得我要做良仔咧？條問題係唔可以嘅。Emilio， 你近期中意咩 J-pop？ 我中意東京事變。點解你拎到禮貌大使，我冇拎到禮貌大使 ？Who is your favorite AV actor？ 做咩啊？即係我介紹 A 片啊？我冇喎。下一條，我係齋上網睇嘅，好多人上網睇都唔知道條女係邊咩名啦，係咪？下一條，你係咪本校校友？咩啊？齊哈爾同鄉會林天光紀念中學？唔係。下一條，身份證幾多號？有個最尾係個6字。你真名係咩？答咗。你平時睇開咩先有咁多靈感？我都唔知，我唔睇戲、唔睇電影、唔睇電視，其實都係身邊周圍發生嘅事。我叫咩名？你叫 Jackie 號。打飛機射到幾遠？爆！點解你講咁撚多粗口？因為你哋係咁打粗口俾我講，咪講好撚多粗口咯。PK。下一條 Emilio 食得㗎？我應該食得嘅，但係冇人想食。點解你唔繼續出足球小將啊？其實我係繼續想出嘅，只不過仲未諗到點做。你真名叫咩？有文？喂！夠咯喎，爆！拉住一條問題啊，再爆你嘅 PK 啊！你平時除咗 video 仲會做咩㗎？咩叫平時除咗 video 啊？唔知你問咩？下條問題你幾時死唔知 ？How are you？ 我而家23，今年24。點解你會出片？因為得閒冇嘢做。你點解出片對你？你覺得出片對你嘅 fans 嚟講有幾重要？唔太重要，佢哋係。我覺得佢哋係純粹得閒冇嘢做先會睇我啲片。你有冇新搞作？我有新搞作。點解我一直支持你，偏偏換嚟你稱呼我做仆街？點解我一直出片，你都會叫我做仆街啊？仆街！下一條，你係咪處男？唔係。你有冇一條係唔爆粗嘅？有。點解你成日要人逼你出片？因為我啲片好睇咯。下一條，可唔可以扮鴨叫，然後行勻成個旺角？唔可以。下一條，點解同人合作整 video？ 因為我要人衝擊我嘅 video， 即係創意上嘅衝擊。下一個，點解你會拍片？問咗我到底有幾靚仔？唔知。我即係你啊！你究竟幾靚仔？唔知。你點會諗到用粗口去做形象啊？呢個問題有建設性啊！其實咧，點解我用粗口咧？因為我覺得自己唔識講嘢。咁咧唯有咧用啲粗口啲最低能嘅方法去掩飾自己唔識講嘢，所以咧就講粗口啦。下一條問題，你有冇雀咩啊？少有冇雀？梗係有雀啦。唉，唔知咩問題啊？爆！頂你夠啦我。下面嗰啲如果答唔到你問題，你去揾呢個信影唔知乜春啦，你鬧鳩佢啦。問埋啲低能問題。咁咧呢個遊戲咧問問題遊戲咧就結束啦。咁咧遊戲就玩完啦，咁我知好多大家好多問題都答唔晒，咁冇計啦，時間係咁多。咁其實好多人都想問我一條問題嘅，就係你究竟玩咁耐片，究竟有咩得着啊、得失啊咁樣。
咁其實咧，我一開始玩 YouTube 嘅時候咧，我估唔到自己會有人中意我嘅。咁我講嘢又唔係太得啦，講真。咁我又唔係特別靚仔啦。咁其實點解我會真係對住鏡頭講嘢咧？就係好多時候都係我諗到啲嘢，咁冇人幫我演，冇人幫我講，我咪自己做咯咁樣。咁最後觀眾又中意喎，咁我繼續做落去咯。咁其實好多人都話網絡紅人，網絡紅人咁樣。其實我一直都唔想大家當我係一個網絡紅人嘅。其實我一個真正身份咧，都係一個普通嘅中意創作嘅人啦。我係想我啲作品出名多過我個人出名嘅。咁呢個係我最心裏面嘅想法嚟嘅。咁但係如果各位中意嘅話，我都會繼續做落去嘅。即係大家想繼續見到我出現喺鏡頭前面嘅，我都會繼續出嘅。咁大家中意我整9唔搭8足球小將嗰啲嘢咧，其實我都繼續整落去嘅，大家放心。好多時候點解話點解你出片出咁耐嘅咁樣？其實我一直都有個堅持，就係我想重質唔好做兩樣嘢。咁好多時候其實足球小將我真係想做到5集就停㗎啦。咁但係大家中意咁我繼續做落去咯。但係之後可能少少爛尾啊又剩啊咁樣，但係咁我覺得呢啲要取捨嘅。咁我唔想9唔搭8都去到呢個地步，咁所以就出慢啲咯。咁大家咁我諗大家都等到嘅。咁我等唔到嘅時候，咁咪繼續做翻自己嘢咯。咁到最後就我想講嘅嘢就係嚟緊 Emilio 究竟會演變成啲乜嘢咧？咁樣其實我都唔知嘅。但係咧，我中意呢種漫無目的嘅創作，真係唔知將來會去到邊度咁樣。咁我覺得繼續都會玩落去嘅。咁好就多謝大家支持，我會繼續努力去做好啲認真戇鳩嘢，去貢獻呢個香港又好，氹大家開心又好，自己中意又好。多謝 Emilio 2週年，遲啲我希望3週年、4週年、5週年再見。